大家好啊，歡迎收睇 Gear 宅男啊，我係 Paul 啊。咁以往呢，就成日呢，我哋俾人覺得啦，好多 band 仔 band 妹呢，成日覺得呢，哇係唔讀書嘅。咁今日我又嚟到呢個地方呢，就真係讀書噶啦。咁啊喺邊度呢？演藝學院啊，嚟到呢度。咁今日做啲咩呢？佢哋以往呢，就好多嘅歷屆同學仔啦，同埋呢其他呢，佢哋有音響啊、燈光啊、舞台設計嘅同學仔啦。咁佢哋呢，就每年呢，就有一個project 呢，就叫 Sunset Concert 嘅。咁我當然今日有機會梗係入去睇下啦。咁我而家入去睇下咯喎。好啦，咁終於入到嚟啦。咁我今次呢個Sunset呢個 concert 咧，咁我當然問一問啦。佢哋有3個 producer 嘅，咁我就分別咧就有阿 Boo 啦，有 Cyrus 啦，同埋有伊林嘅。咁好啦，問一問你哋點解會有一個咁嘅 concept 咧？今年年我知道有一個唔同嘅 concept 嘅Sunset都。阿 Boo 先啦。咁今年Sunset嘅 concept 其實就係希望可以吸引到觀眾嚟到接觸新嘅音樂，咁所以我哋今年個主題就好似一隻貓咁，一隻好奇心好重嘅貓。咁希望用呢一隻好好奇嘅貓比喻觀眾啦，然之後嚟到我哋呢一個Sunset concert就好似一個有未知數嘅盒咁樣。咁如果一個好奇嘅觀眾呢，佢就會去打開個盒，然後去探索一個不確定性嘅可能性，咁就係關於音樂上面嘅。咁呢個就係我哋主要個主題，同埋希望可以吸引到觀眾接觸呢啲新嘅 band 同埋一啲唔同類型嘅音樂咁樣咯。OK， 咁啊 Cyrus 咧？其實我哋主要今年就係想帶多啲唔同嘅 band 入嚟APA 就入嚟Sunset Concert 去演出嘅。我見今次都好多唔同 style 嘅 band 喎，同以往可能係同一個 style 嘅人就會一次過去做Sunset嘅，今次係好多唔同嘅 style 我見係咯。係啊係，因為我哋其實好想俾即係可能聽一種本身淨係聽可能聽 showcase 嘅觀眾，佢哋可以入嚟可能為咗 showcase 嗰隊 band 入嚟，但係佢哋可能會聽到其他唔同種類嘅音樂，咁令到佢哋即係話發掘多啲聽音樂嘅種類，或者係令到佢哋會再去認識多啲唔同嘅 band 咯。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度有邊幾隊 band 係我哋要值得留意下咧，俾觀眾知道啊嘛？我哋今年就有99 Force 啦，跟住然後 Stereo is the answer， 有 Phantom， 有歡同埋有分嘅。係啦，咁佢哋就種類都好唔同嘅，就好似 Phantom 咁，佢哋會玩 synthesizer， 會玩一啲 electronic 少少嘅音樂啦。咁然後Stereo is the answer 就係modern rock 啦，咁樣就歡就係行少少啦。咁另外嗰2隊就可能係 showcase 少少嘅。同埋我見呢，今次呢，呢個Sunset呢個台啦，你見呢就好多呢。今次呢就個台斜咗嘅，咁同埋呢，就佢哋頭先啱啱頭先佢哋3個同我講呢，就話呢係有2個台嘅。咁啊，伊林可唔可以講一講啊？咁呢度就係個 main stage 啦，跟住喺嗰邊呢，就有一個我哋叫 box stage 咁嘅嘢嘅，係咁 Phantom 呢就係會喺嗰邊嗰度玩啦，跟住前面有塊白布就係會做啲 projection 咁樣。係啊，跟住sound system 方面就會用2套 system 嘅，即係呢度可能用翻 main array 咁樣啦。另外嗰邊咧就會做一個 MS system 咁嘅嘢嘅，係啦，即係嗰度有個 main， 跟住側邊類似 surround 咁嘅喇叭咁樣咯。哦，原來係咁嘅情況嘅，哇！咁今日真係估唔到啊，同學仔都會識得咁多嘢喎，真係有學到嘢啦。好，唔該晒，多謝你3位接受我哋訪問，唔該晒，唔該晒 Cyrus， 唔該晒伊林。嚟到 Lighting 呢度呢，咁我就問一問啦。佢哋話今次好似話有3個 Lighting Designer 嘅，咁我就問咗其中一個啦。咁啊，嘉琪你好啊，多謝你接受訪問。係啦，可唔可以講講今次你呢個 system 係點樣做法呢？雖然冇乜燈，你見到後面嚇，得個 projection 係啦，都可以講得嘅。係咁我哋今次咧睇咩主要咧就用咗控制啲燈嘅咧，就用咗 MA2 啦，咁就控制呢所有場嘅燈。應該差唔多係最大嗰副波嚟㗎係嘛？MA 嘅未去到第2級。我問下㗎啫，其實。OK。係啦，
跟住咧，我哋呢個今次咧，主要我哋呢一個 set 最大嘅特色就係後邊一啲 Broby Parfit 砌咗一個 wall 咁樣啦。咁我哋就跟住除此之外咧，咁我哋仲有用咗一啲 K-Party 嘅燈啦、Spot 啊、Beam 啊、Wash 啊咁樣。咁仲有一啲 SGM 啦，咁就做翻啲 side light 咁樣嘅。咁主要嚟講咧，今次我哋呢個 lighting 呢個喺呢個新世入邊比較高難度嘅咧，就係因為個台斜咗啦。咁我哋有好多地方，我哋要建立即係翻好多地方去擺我哋啲燈。我聽講話你哋 MV 其中一條電巴冇咗喎，係嘛？即係你用唔到啊嘛，係嘛？其實係啦，冇錯，係啦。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一個比較大嘅難度，點樣去即係由建設嗰個 structure 開始，跟住到諗啲燈點樣擺咁樣咯，係啦。咁跟住咧講到我就係其中一個 lighting designer 啦，咁我就係其中一隊 band 1994嘅 lighting designer 嘅。即係其實係咪即係嗰件事啊？如果有3個 lighting designer，每一個就負責幾隊 band 嘅，係嘛？OK。負責一隊 band。OK。咁係啦，咁其中Stereo is the answer， 咁就我哋就 share 一齊去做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即係我自己負責 1994咧，咁佢哋嗰隊嘅特色咧就比較即係講翻一啲人性入邊，可能一啲好迷茫啊，一啲可能一啲唔開心嘅一啲 moment 咁樣啦。咁我其中一首歌就係 The Harder 啦。咁嗰首歌咧就講啲就係講緊咧佢越覺得困難啦，咁跟住發覺原來自己已經喺一個漩渦入邊掹唔翻，即係抽唔翻身出嚟嘅，係啦。我就係聽完我都覺得我唔知點樣可以用一個 lighting 去講翻嗰個漩渦嘅事出嚟，係啦，就係咁嘅情況啦。OK，咁有冇嘢補充啊？你我係啦，咁今次唔係咁今次即係呢啲 band 嘅都幾高難度嘅，係啦，咁所以去高難度嘅意思係你去 port 佢 Q 過去高難度啊，定還是係佢本身嗰隊人高難度咧？其實係用翻係用翻我哋呢度即係有嘅燈去做翻嘅一啲 lighting 咁啊，要高難度嘅，係啦，因為啱啱都講到，因為即係個台歪咗，我哋少擺咗一啲燈，咁所以其實我哋諗緊係有限度嘅燈光資源之下，點樣可以做到呢個？因為我以往睇新 set 咧，通常都係好直噶嘛，衰噶嘛個台。今次我見到好特別咯，斜咗嘅係咯。我初頭以為咧，其實係未 set 好嘅嗰個台係，但係估唔到原來係呢個係真係一個 concept 嚟嘅係。多謝晒你，唔該晒嘉琪，多謝接受訪問係啦。你好多 fans 喎，見到後邊係咯，你可以同佢打下招呼咁樣係啦。哇，完咗你嘅，好多謝你，唔該晒 ，thank you。APA 咧就梗係講求製作認真啦，咁佢哋咧就分工分得好清楚嘅，咁樣咧就譬如話咧又有 sound designer 啦，又有 sound operator 啦，又有一啲 PE 噶啦，咁我今日咧就呢度咧訪問咗咧生嘅 PE 啦，咁又係阿成哥，你好啊，成哥，係啦，可唔可以講一講咧你今日咧呢度嘅 system 係點樣行法？我聽聞好犀利喎你。唔犀利嘅，咁因為我哋今年有2個台啦，咁所以咧都分開2個 system 嘅。可唔可以影一影嗰邊先個台？哇，係嗰個白布嗰個又係個台啦。嗰個唔係。係啦，大家唔好誤會，嗰個唔係嗰個 projector 嗰個 screen 嚟嘅，上邊嗰個先係啊嘛，上面嗰個佢企喺上面嘅。OK， 好，阿成哥可以繼續噶啦。係咁咁分 house 我哋就一個 LR 嘅 system 啦，再加10都龍分 feel 咁樣嘅，咁一個即係都幾 standard 嘅一個咁樣嘅 system 啦。咁呢個即係呢個 system 係即係原本我諗住咧就冇諗住用 Line Array， 又想試下即係 point source 可唔可以做到件事嘅，因為我好支持嘅 point source 嘅喇叭其實係啦，係嘛？係啊，係咯，因為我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Line Array有足夠 flow distance 噶嘛，即係佢 theory 上係咁樣話，咁但係最後即係好多啲資源限制嘅，即係我因為都要揾 sponsor 咁樣。例如即係可能因為如果要 point source 就好多 point source 嘅，同埋可能要好多 delay feel 喇叭，根本可能 technically 都冇咁多位俾我掛。即係個現實係殘酷嘅，所以你就屈服咗啦。所以就屈服咗，即係一個最 efficient 又一定會夠聲嘅方法。你堅持啊嘛你。我冇咁多錢啊，係。好，你繼續講㗎你可以。跟住好啦，咁現實歸現實啦，咁嚟到呢度之後，咁我哋就用咗呢套全 DMB 嘅即係 main 嘅 system 啦。咁咧係。
好唔開心喎！你開始好似，得你繼續講，你繼續講，係。咁咧今次副波先啦，不如講下可以，好啊係啦。咁咧我哋今次咧就用咗兩副都係Yamaha嘅 board 啦。 OK。咁咧就好似係咪CL5係嘛？都係用緊係嘛？係啊。我哋今次 mon 唔係方向 house 係 CL5啦，跟住 mon 就係 QL 啦。咁然之後咧，佢哋就即係 share 同一啲 I/O rack， 咁就即係同一個單體 level 度，咁就攞同一啲 I/O， 咁然之後就即係用呢個 compensation gain 嘅方法咧，就去 adjust 嗰啲 analog gain 咯。咁即係都好即係Yamaha呢個 standard 嘅做法嚟嘅，咁樣咯。咁而即係揀呢 board 主要原因都係因為 operator 想試用啦，咁就亦都得到 sponsor 嘅支持，咁就可以得到呢 board 啦。即係讀書嘅學生真係太好啦，所以有咩 board 都可以用得到嘅，因為係啦，都唔係㗎，係咁係啦，點解唔係咧？又會？因為冇咁多錢啊！一度都係冇咁多，原來都係除咗香港土地問題之外，原來都係冇乜錢嘅。OK，咁樣即係其實Mon 同埋Ming 都會喺埋嗰個都係喺埋我哋而家嘅後邊呢個位置去做呢個mixing 嘅係嘛？喺台側邊。咁不如我哋而家行過去睇下咯，好嘛？好啊，但係有危險大，我哋要兜圈。有危險啊，真係。係啊。OK，好啊，咁我哋一陣間再見啦。好啦，成哥，我哋頭先喺分落 house 嗰度咧就講完啦。咁我哋跟住再講一講你 Mon Mix 嗰度啦，都用 QL5 喎，可唔可以講下點樣嘅運作係點？我成日都見呢個牌子啦，成日都見佢呢個 model 啦吓，叫做係啦，可唔可以講下咧？你啦。好，主要用 KL5 嘅話，其實最 friend 就係因為佢好多即係 Sam飛打掣喺晒側邊咧。咁因為用 Mon Mix 通常主要你做，因為佢一個人一副台就要做好多唔同嘅 mix 俾唔同嘅 musician 嘛。咁所以咧佢就唔同嘅 Sam飛打就最 friend 啦。咁所以 KL5 就好符合呢個要求啦。咁至於即係主要咧台 mon 就有5隻地 mon 啦，咁再加一隻10 low 嘅。咁個10 low 係 for 鼓，即係因為佢會可能要聽翻自己啲 kick 嗰啲咧，就要啲10 low feel。應該係 extend 個地 mon 嘅 extend 個地 mon 嘅 low 咯，因為地 mon 有時出唔到好多 low， 就因為可能鼓手會聽翻啲胡嗰啲即係 kick。會唔會都係喺個鼓手個背脊呢？因為我見而家嘅 setting 係好興喺個鼓手嘅背脊咁俾翻個 feel 佢嘅。今次主要係因為土地問題咧，所以就擺咗喺側邊嘅。都係一個土地嘅問題嚟嘅。OK， 明白。係啦。咁其他呢？可唔可以講下呢？咁其他主要都係擺翻喺地下，然之後射翻上去，一個好 standard 嘅做法咁樣咯。咁同埋有啲就會用 IEM 咁樣嘅。OK，係。即係會 vocal 會用 IEM 定還是全部都會用 IEM 呢？都唔係㗎，都睇下musician自己喜好啦。OK，冇錯。可唔可以同觀眾講下個 IEM 即係咩啊？有啲觀眾可能唔知啊，其實。即係 in-ear monitor。即係平時嗰啲又要倒模啊，又要整個蠟啊，咁樣倒模嗰啲啊嘛，係嘛？OK，明白晒嘅。好啦，咁跟住就如果我哋譬如我哋見到台上面有好多同學仔啦，佢哋都做緊咩咧？而家又佢哋依家因為Front House 即係 mixing engineer 就開始吞緊佢哋啲咪，即係攞佢哋想要嘅聲音咁樣啦。咁咧就要 adjust 晒啲咪位啊咁樣嘅。咁同埋啱啱我哋啲喇叭都想移一移位，因為好驚即係啱啱個角度咧就可以即係插翻落啲咪度咧就 feedback 啦。我見到好多人一齊去做喎，見到哇你好係咯，因為我見到你好多同學仔，我哋平時見嘅 show 可能2個位啊嘛，你哋大家睇下，好神奇啊！你睇，哇5-6個同學仔，你睇佢哋係啦，好辛苦啊，都係得繼續講啊，成哥你可以係唔係咁大家學習啊嘛，咁所以就學習過程啊，學習嘅過程係嘛？OK， 明白。係啦，咁啱啱係咯，主要就係即係捉翻啱啲咪位，就即係想盡量就用咪嘅即係咪嘅指向咧，就攞翻佢哋想要嘅聲音咁樣咯。OK， 係啦，咁就會用咩咪多啊？如果鼓嗰度我見到佢好似有 SM7啊咁樣喎。今次咧就想試下用 Shure 嘅，咁 Shure 都多，咁另外都有 DPA 嘅DPA 499之類嗰啲，即係 standard 啲嘅鼓咪咁樣。明白晒，係啦。OK， 好啊，喂，唔該晒成哥，多謝你接受我嘅訪問，唔該晒 ，thank you。好啦，完全估唔到呢一個咧同學仔咧一齊搞嘅新 set 嘅 concert 咧會咁鬼多嘢睇嘅，哇！又有聲啊，又有 like 咁樣嘅，又有 video 啦，當然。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到咧一個 video 嗰邊嘅同學仔咧同我哋講解下嘅。Win 你好啊，你好，多謝你接受訪問啊。係你好。Cherry Picker 嘅 vocal 啊，佢係。我係一個 video 嘅同學，大家好，我係。今日。我係今年新set2017其中一個負責 video team 嘅同學。好啦，可唔可以講下先？
講下你大概想知啲乜嘢？ system 啊，咁樣你會係點樣行法啊？點樣咯？有啲同埋 video 有啲乜嘢咧？今次會係係啦，咁今年我哋 video team 啦，咁就會有3部，總共有3部 projection 啦，即係3部 projector 同埋有一套嘅 LED wall 嘅。咁今年個 system 我哋都幾一個嘗試，就係我哋嘗試咗一個新嘅 video server 啦，咁就係一個叫 D3 嘅 server 嚟嘅。咁基本上佢有好多嘅 concept 啦，好多嘅 operation 啊、design 啊，係啊，即係主要佢係一個好新嘅一個 server， 咁基本上大家都係好新咁去學習嘅。咁但係呢一個 server 就可以令到我哋管理好我哋嘅 LED wall 啦，同埋3部 projector 啦，咁令到啲 image 可以更加多嘅變化啦。咁就例如以前呢，例如可能你一套 LED wall 同你個 projection， 咁可能如果你要做到同一個畫面，好似喺2個 surface 度出嚟嘅時候，可能以前我哋要做好多嘅功夫先可以做得到嘅。咁你就慳咗好多。係啦，慳咗好多啦。咁而家我哋可以自由度大好多咁樣去。再諗多啲嘢出嚟。係啦，咁所以今年嘅 video wall 咧，我哋嘅 LED wall 係會有好多嘅變化嘅。例如每一隊 band 我哋嘅 position 都係唔同嘅，咁就可以出到唔同嘅 image 啊，唔同嘅效果咁樣。我見今次咧你哋會有2個台喎，咁樣譬如話第2個台喺觀眾席附近嗰個啦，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嘢俾我哋睇下咧？即係譬如話呢一邊嘅話，我見到係咁嗰一個台係一個我哋喺 House Open 啦，同埋 Change Over 嘅時候，咁另外一個細台嚟嘅。咁但係我哋大部分嘅主力咧，其實都係放翻喺個主台上面嘅。我哋大部分心思都放翻喺主台上面。咁就咁雖然有個細台，咁啊等大家 Change Over 嘅時候唔好咁悶啦。咁亦都非常之值得大家去留意嘅。咁但我相信，我都希望大家可能會將個注意力放翻喺主台嗰度，咁我哋嘅 video 嘅嘢會豐富好多嘅。相信一定更加好啦！完全冇諗過一個新嘅 concert 可以搞咁多嘢睇，又有新嘢睇嘅。好多謝你阿 Win，多謝你接受訪問，唔該晒。